Hello，大家好，又係好飲保你飲得健康飲得簡單啦。咁今日想講乜嘢呢？如果你之前睇到我哋另外幾條片呢，有一個保理陳皮茶係散茶嚟嘅。你話即係點啊？唔係好清楚喎。咁如果咧認識我哋好人嘅話咧，都知道咧我哋好人嘅保理陳皮茶咧係90克呢隻係朱古力磚嘅，每次拍一粒，一格一粒就夠噶啦。或者你話啊唔夠時間，或者揀翻啲陳皮食嘅，咁我哋另外仲有一隻呢一隻嚇100克裝嘅，都係保理陳皮茶嚟嘅。咁但係頭先咧呢一隻咧係大紅皮，OK， 咁就治病啊調理用係最好嘅。下邊呢一隻咧係二紅皮嚇，咁如果係普通長期當食療啊養生用咧，咁揀呢隻會比較好。兩隻都係朱古力裝嘅，咁不嬲香港分部都係賣緊呢兩隻。又或者你再認識我哋比較早年份嘅時候咧，你會見到我哋有呢隻。呢隻咧有咩特別咧？呢隻咧係一磚一粒嘅，係啦。咁呢個咧係保理陳皮茶嚟嘅。呢個係最早我哋香港都有嘅。咁但係而家我哋喺香港冇呢隻貨，因為呢隻貨喺北京嗰邊咧賣到搶到就嚟冇晒咁，跟住後尾我哋香港啲貨就調咗翻過去北京嗰邊。咁好啦，咁呢三隻保理陳皮茶都係磚型啦，或者係一片型啦嘅朱古力磚。咁試完咧就不嬲都係喺香港分部係咁樣賣嘅。咁點解會出現保理陳皮茶嘅散茶咧？咁原因係咁嘅。原因咧係我有個朋友啊，佢要翻澳洲啊，佢本身係香港人，移民咗個澳洲籍㗎啦。咁佢要翻澳洲，咁亦都佢嗰個肺有少少問題，咁我建議佢飲保理陳皮茶試下嚇，因為我都有客咧試過話個肺有個影，咁啊飲咗4個月保理陳皮茶之後再照就冇事喎。咁點解唔係買90克嗰個係最好，亦都最化算？點解要買散咧？咁樣嚇，呢個係散嘅，呢個係無霜，係啦。咁無霜先唔講材料，陣間再講啦。咁點解要買散咧？咁同埋呢個係4克一包嚇，咁然後咧就入個罐，咁個罐咧個罐裏邊咧就有6包噶啦，咁樣樣。好啦，咁點解咧？原因咧，佢同我講啊，因為佢話咧，如果咧佢翻澳洲咧入境咧個 X-ray 嗰陣時咧，人哋照到呢個形狀咧係一個朱古力形嘅話咧，係澳洲會又要檢查又要搞好耐，因為咧佢話佢試過有一年翻澳洲咧，唔知買咗一個玩具定乜嘢圓碌碌嘅，咁澳洲海關嗰邊都覺得佢係朱古力，要佢拆散晒嚟俾佢睇，咁嗰啲就變咗就過境唔方便。咁記得佢對照嗰個形狀啦，因為尤其是我哋朱古力型啦，就更加明顯，肯定係朱古力。到時佢又拆啊又剩啊，咁又會問好多嘢。咁所以咧，我哋就不如轉翻做散茶，咁變咗佢咧就會清楚啲，知道呢個係 tea 啊。咁同埋咧，亦都因為咧，原來入口澳洲嘅話咧，必須係一個叫公司型嘅包裝嚇。就等佢唔會以為你係自己整啊、自家整嘅嘢咁同埋咧嗰個我哋會幫佢喺裏邊嗰個說明書度轉翻做英文，寫翻晒佢係 Tangerine Peel 嘅Pure Tea 咁嗰啲，咁啊令到佢方便過境啊，唔好有煩惱咁嗰啲咯。咁無霜呢一個咧就係2012年嘅梅江大紅皮，拼配2013年嘅布朗熟茶嚇，咁呢個就係無霜啦。咁另外一個咧就睇另外一條片啊，見到有一隻係叫至尊嚇，咁至尊咧就會 pack 3克一包嘅，咁一個罐都會係6包咁嗰隻，只不過我而家拍片就嚟唔切 pack，咁變咗就睇住個材料先啦。至尊嘅話咧，佢比較唔同嘅，佢都係梅江大紅皮，但係佢係2011年嘅梅江大紅皮。
同埋2005年嘅南羅山嘅熟茶嚇，咁所以咧至尊叫得至尊，自然佢級數同味道都會唔一樣嘅。只不過咧，在於我嚟講咧，散茶有散茶方便，因為你人數多人數少，咪揦多揦少咯咁。但係咧，點解我哋一直香港分部都係賣朱古力形狀咧？嗱，真係好老實咁，聽過有啲訪問都知道啦。我之前係過馬路俾架車噗一聲撞埋嚟咁嗰啲，咁嗰陣時你知屋企人照顧你嚇，佢已經冇咁嘅時間，慢慢又揦幾多啊、沖啊、剩啊咁變咗咧，朱古力型咧就拍一粒一格嚇，然後煲也好，焗也好，咁就變咗比較方便。咁對於如果有啲照顧者嘅朋友啊，或者係諗住病啊、調理啊、食啊，咁個人已經好辛苦，唔得閒慢慢有興致咁慢慢去沖嘅話咧，所以我哋一直咧香港咧都係鼓勵用朱古力型係比較方便嘅。咁今次呢條片主要都係介紹下而家香港會有嘅普洱陳皮茶有邊幾樣。至於你話仲會唔會有其他咧，其實都有嘅，只不過好多時香港好多朋友仔都有啲選擇困難性，咁我哋唔好太多選擇啦。只不過你有咩特別需求，你同我哋講，即係譬如好似呢個朋友仔要翻澳洲嘅，佢唔可以係形狀嘅，咁有冇辦法幫到佢啦？或者說明書上面可唔可以轉翻做英文啦？咁呢啲咁變咗呢個，如果方便嘅就提早話聲俾我聽，咁我係盡量我哋可以做到，我哋都會幫你做嘅。咁今日呢條片就係咁多，咁如果有咩疑問 WhatsApp 我啦。咁如果想知道有邊幾隻普洱陳皮茶嘅驚唔記得